好啦，咁啊，上一集講到話開心呢兩個字，中文嘅語言係非常之厲害地用得好好，因為只要個心開，你先可以體驗到咩叫做開心，咩叫做真真正正感覺到呢個感受同埋呢個 emotion。我哋每一日追求嘅開心呢，唔係一種好難得到嘅嘢嚟嘅。如果你咁樣去思考開心呢一個東西呢，反而好似覺得佢係好遙遠，都唔知道即係點樣先去揾到開心、尋快樂呢樣嘢呢，咁就虛無縹緲。咁我覺得我哋應該先回到我哋嘅內心，翻嚟呢個愛我哋好多嘅 Mother Earth，我哋先去知道要體驗到開心呢個感情或者呢個感覺呢，先要喺翻個身體裏邊先。真係㗎，呢個感覺係一個身體 generate 出嚟嘅感覺嚟嘅，所以呢個感情係睇唔到、攞唔到、touch 唔到，但係需要呢個身體。我哋下集再見。